BTD Battles 呢個遊戲呢，就係一個塔防遊戲，即係你要放一啲馬騮上去，然後呢，嗰啲敵人就係氣球，然後呢，佢係一個多人模式嚟㗎，佢有2個人喺度打㗎，然後呢，我哋可以放啲氣球到對方嗰邊攻擊對方，然後你就要放嗰啲馬騮嚟防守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你聽落去簡單，只不過玩起身都幾難。我啱啱嗰句話有啲矛盾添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開始玩啦。我玩一下你就知㗎啦，我已經玩到好勁啦。冇聲嘅。我有聲，冇背景音樂。我設置嗰度睇下。得啦，就算啦。嗱，佢第一個就係開始打，第二個就係其實我都唔知咩嚟嘅。第二個、第三個即係嗰啲兵種，嗰啲馬騮嘅兵種。我有好多隻啦，我全部都介紹晒，就得呢個最後一個最貴嘅嗰個5000幾嗰個。有啲太垃圾，所以我就冇介紹啦。我呢家用緊嘅呢都好勁㗎啦，係呢個馬騮最普通嘅呢個最垃圾嘅嗰個。其實佢唔係最垃圾，其實佢好勁㗎。咁我呢家玩一次俾你聽，佢點玩法呢？即係佢好似講衰啲，即係好似賭錢咁。然後你可以賭5蚊，5蚊之後，如果你贏咗，你就贏咗5蚊，即係5蚊加5蚊就10蚊啦。贏咗10蚊你就，不如我哋先玩咗5蚊先咯。佢搜索對手都幾耐下嘅，咁快就有一個對手嘅。咁我呢家就唔講嘢啦，睇下先。算啦，真係講嘢好啦。上一次我係咁打嘅，香蕉樹係用嚟補錢嘅。佢 skip， 叫我 skip。呢種啊，普通嘅法師好勁嘅，有好多種馬騮，仲有 Super Monkey， 呢個香蕉樹一定要啦。冰馬騮，Engineer 工程師，超勁咯，可以放炮㗎。只不過我都有嘅，只不過我唔想用佢。我一開始都係咁用㗎。佢點樣賺錢先最快呢？我哋放啲波先，咁樣子都可以賺到錢㗎。咁樣子賺錢好快㗎。到時候香蕉樹賺錢更加快㗎。一開始就先放咗呢3個嗰種勁嘅馬騮先，就可以進化。你放咗個馬騮之後呢，一開始佢好垃圾嘅，你可以進化佢㗎。然後呢，佢有最終技能，佢有技能嘅，到時候會有。加遠佢先。
而家賺錢好快啊！真係好快㗎賺錢。我呢家放香蕉樹先。呢3個馬騮好勁㗎。我而家唔講嘢啦，我而家儲錢。開始要放法師啦！死添！錯過晒添，唔得，開始要謹慎起來啦。對方狂放氣球，我都狂放一下，好賺錢嘅咁樣子。你唔好睇佢放一個氣球好貴，其實佢慢慢買起身嘅話好平，就會賺到錢嘅啦佢。係超勁嘅，超屈機嘅。你而家放光球。即係嗰種好勁嗰種波，你放第2個香蕉樹先，有空位去放。我哋玩一鋪先啦，今集，因為可能會好長時間。呢種鋼球呢，一定要法師先得㗎。死啦，唔得添。死啦，有啲手忙腳亂添。哎呀！無端端死咗嘅，咁奇怪嘅。唔得，今集唔得太短啦，咁樣子嘅話，我哋再玩一鋪。我哋今次玩100。唔記得咗個鋼球嘅事。唔使睇視頻。去搜索對手有時候會好耐㗎。我哋再打一鋪就結束啦，今集。因為都唔得太長嘅一集，因為太長我就放唔到啦。咁耐嘅，我都話咗好耐㗎啦。我哋唔玩100啦，我哋玩20啦，賭細一啲。一般都係賭100㗎啦，我哋。如果有水嘅地圖嘅話，你就可以放嗰啲戰艦、海盜船嗰啲㗎啦。呢個地圖幾唔錯㗎，佢 skip 咗添。就我呢個啦，呢個都得。Superman 啊，不如今日我哋嚟玩 Superman 啦，幾好玩㗎。
Superman。死啦！佢都反擊添。可能有啲錯錯地咁樣子，今集死啦！今集一定輸，今次一定輸咗啦。我哋放呢個呢，放釘仔嘅，呢個其實都幾好用嘅。唔得，又輸咗添。好啦，輸咗啦。都係用翻之前嗰個會好一啲，之前嗰個好一啲。唔得，輸咗添。嘅三粒血。始終法師都唔係好好用，等到佢出咗大技先好用。我哋俾佢整快啲先，個釘。我哋一粒血，勁啊！我哋整全法師。我哋輸硬啦，都係啱啱嗰組好用啲。我啲釘！衝啊！氣球門！衝啊！冇錢添。衝啊！氣球門！冇諗到贏咗添，咁都贏得到嘅，勁喎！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先啦。哎呀，有廣告添。